Anyway，今日帶大家嚟食一個好特別嘅肉骨茶，叫做芝士乾煲肉骨茶。地點係位於 Clare 班嘅大家樂茶餐室啦。入到嚟咧就有一檔益煲肉骨茶啦，佢入邊有一個芝士乾煲肉骨茶咧，可以嚟試試。咁我做咗一個芝士版本嘅咧，普通嘅湯嘅同埋乾嘅呢度都有。佢嘅煮法咧同一般嘅乾嘅肉骨茶差唔多嘅，就係上面加咗個 cheese 啦，跟住攞個噴火槍咧嚟噴佢嘅。芝士乾煲肉骨茶嚟到嘅時候咧，見到個 cheese 係燶燶地咁樣咧，哇，流晒口水啊，邪惡！重點咧仲可以拉絲嘅添啊！入邊嘅料咧都係一樣啦，有豬肉、豬肚、千層腸同埋豬肉丸嘅。本來以為呢個 cheese 嘅乾煲肉骨茶咧會一個好特別嘅味道啦，點知咧係幾 match 下嘅喎。乾煲肉骨茶係好重口味㗎啦，呢個 cheese 咧就中和咗呢個乾煲肉骨茶嘅一個味道啦，食起嚟啱啱好啊！食嘅時候咧個 cheese 嘅味道咧先會出嚟先啦，過後咧就係一個肉骨茶嘅香味啦。中意食 cheese 嘅話咧，你會好中意。總體嚟講咧，呢個 cheese 嘅乾煲肉骨茶咧，的確係唔錯食嘅。咁樣價錢咧，一位咧就係18蚊嘅。揾食嗰個，我哋下次見。